話咧見到拍醒你，係咯，因為拍醒你，因為攞杯水俾你飲，係咁叫你飲水嗰啲，嚇整醒你為止嗰啲啊，係咯，話會叫醒你，等你冇度瞓咯。係。咪跟住我聽過有個朋友話咧，試過話報警咯，要搞到嚇，因為驚你死咗啊啦。哦，你瞓得太好啦，原來明白，我明白。都好無奈嘅。咁你又冇又即係你有頭髮，邊個想做癩痢啊？係即係你估真係好煩。樓又租唔到，跟住好似我哋前幾集咁樣講話係嘛？我哋瞓街又要俾你掃。係啊，同露宿者原理一樣。嚇。不過據我理解就好多嗰啲經理都係即係譬如見呢幾晚譬如天氣唔好咧，有啲露宿者入嚟，即係佢有幫襯都有佢㗎啦，即係我覺得就係變咗佛子啊，即係開放即係變咗嗰啲方便之門嘅施主係咪先？係咪開得24小時預咗㗎啦？係咪？係啦。另一個網友都見到啦，係話攞條繩孭住個雪櫃上，咪 OK 㗎，我係唔使孭都孭，即係就捧得起嘅。但係咧，因為孭完你係轉唔到身嘅都係。唔係啊，咁你成個人咁高嗰啲點孭啊，大佬？真係攞得起㗎。因為我屋企住慣村屋咧，所以全屋企啲嘢都係我搬。不過洗衣機嗰啲先金喎，雪櫃唔金啊。唔係啊，洗衣機易啲啊，我覺得。唔係啊，啲高啊，歐洲式嗰啲啊，即係鐵桶嗰隻啊嘛。係啊，係我知咁成個 OK 嘅，OK 得嚟你幫我搬次屋，你知我屋企咩事？黐線嘅，係啦。咁啊嗱，啲住屋嘅問題咧，就即係一路都會困擾住大家。咁其實九龍區嗰個即係面臨即係好大部分會重建老化，即係反而個租值不斷推高。其實就即係政府都承認嘅，一定有幕後黑手㗎啦。好多嗰啲經濟分析啊，都分析一定係有啲好多嘅。即係幕後黑手夾硬扯高個租金嚟牟利，咁我哋即係睇下遲啲咧，我哋揾1-2單 case 可以再同大家分享下呢個嘅問題，或者揾啲真係住喺裏邊嘅人上嚟同大家講下呢個問題。咁我哋嗱講一講，即係仲有少少時間咯，講一單即係新聞，就係想講前即係呢幾日咧就秀茂坪發生咗一單倫常嘅命案嘅悲劇，係悲劇嚟嘅。咁就因為有一位患精神病嘅先生，佢精神病發作，咁啊傷害咗佢嘅妻子，跟住然之後跳樓，跟住佢亦都傷咗佢媽媽同2個女啊，係咪？即係其實屋企人就2死3傷嘅一個悲劇。咁即係事件揭發咗，即係後尾事件發現咗出嚟之後咧，咁即係當然大家就即刻問啦，話點解好似即係呢個好似一個炸彈咁喺一個社區裏邊無聲無息就爆咗嘅，即係拜鄰舍又唔知咩事，係咪？咁佢哋好得意嘅，佢哋又唔需要申請綜援嘅，係又有職業嘅，係咁又冇暴力或者冇刑事記錄嘅，咁跟住大家就問啦，咦？咁佢點知佢會爆？跟住點知佢會爆啫？咁跟住即係呢單嘢而家講咗出嚟之後，咁即係事件又發生咗啦。咁即係政府或者我哋點去跟進，令到日後呢啲事件係唔會再咁容易發生咧？不過我諗個社區關懷嗰種，即係政府對呢個社區關懷嘅投入咧，都唔係好夠。因為呢一啲新聞其實唔係第一次發生㗎啦，之前又係有一間唔中爆一單。即係呢個就首先歸類為一個精神病嘅康復或者係關懷嘅範疇先。頭先你嗰個鄰舍個範疇，你令我諗起而家咧政府即係成日記得出門記得叫你遮埋屋企隔離一個嗰啲咧，即係好無聊啊鄰舍運動。咁即係其實即係呢啲咁嘅，即使今次呢個意外，政府就推説話啊，佢冇領綜援，冇社工金，佢冇刑事或者冇暴力傾向，警察冇記錄俾我哋社署係人唔會跟。咁但係喂，身為即係佢曾經嘅精神病，即係起碼佢係轉介去睇精神科醫生啦。你社署冇可能唔知嘅喎，答我哋，係咪？咁你知有精神病記錄嘅人數係幾多咧？佢係咪已經界定為一個康復者咧？咁你哋有冇定期去揾人 assess 下？即係你唔係揾個社工去跟啊，你都係要話俾定期1年半年，你都見想佢覆診嘅時候，你有冇順道叫佢見埋個社工，去評估下佢個狀況有冇變咧？即係你知啦，啲精神病患者好勁噶嘛，見到醫生係可以冇事噶嘛。係啊，我有個朋友點啊？佢都係睇緊醫生噶，成日都話冇事，但係一有事嗰時咧，我就驚噶啦。但係個醫生話好正常㗎，好正常。但係我哋嚟講唔正常啊！唔係個醫生梗係正常，醫生成日都話開完藥啊好正常㗎，咁樣做。
但係會影響到人咯。所以我覺得而家啲社工咧嚴重不足，但係又冇辦法㗎啦。咁又唔清多啲出嚟嘅喎。阿 Mika 依個都係一個好。即係一個好大嘅問題，佢冇㗎，咁你一筆過撥款係咁㗎啦，係咪先？唔係，但係佢今次即係成件事講到，即係學阿梁書記講話唔關佢事啊嘛，我唔知。我覺得呢個係即係令我哋最憤怒嘅，即係其實呢一啲本身係可以，即係起碼即係至少有個問題出到嚟都好，咁起碼個情況都冇咁嚴重啊嘛，即係唔可以講到話自己完全乜責任都冇㗎嘛個政府。係啦，咁即係我仲未聽到佢呢件事，佢哋有咩實質嘅，即係見到呢件事發生之後有咩實質嘅檢討措施啦。但係我哋即係九龍東嘅同事咧，就立即去做一啲嘢。即係嗱，其實當你發生啲慘劇之後咧，即係個家庭就係好需要支援嘅。係啊，我相信連嗰層樓、嗰棟樓嘅人士都好需要支援。其實係，即係，但係呢啲政府公佈咧，就永遠喺學校先會做咁啊，派個社工學校問下啲人。咁今次有冇咁做咧？唔知。冇講，咁所以咧，我哋九龍同事就第一件事就聯絡咗社署，就希望佢能夠可以對嗰區嘅居民，即係有個心理嘅評估，會唔會受到呢件事嘅困擾先？即係有啲人係好驚，見到好驚，唔敢講，第二時就變咗另一種精神病嘅演繹㗎啦，變咗係。咁跟住就係問，究竟而家區內你編配嘅時候，有幾多係曾經有精神病記錄嘅人士咧？你哋會唔會考慮係有機制？去即係關懷小組咁樣輪住去掃一轉先啦，即係睇下，喂大佬佢好翻之後可以復發噶嘛？佢復發咗又未必會睇醫生噶喎，即係所以呢個咧就我哋相信九東嘅同事咧就十分之工作繁重，即係佢哋首先就要去社署傾呢啲問題，跟住要落去秀茂坪嗰邊咧就同啲街坊去討論下呢個即係有冇受到影響嘅問題，係咪？咁希望即係我哋都好希望即係九龍區啦，就盡量即係少啲咁嘅家庭悲劇會再次喺我哋度發生啦。亦都希望我哋嘅政府同埋社署唔好再懶閒，去真係關心多啲弱勢社群嘅需要，係啦，唔夠資源嘅即係真係去義工嗰度，即係社工嗰度啦，社工嗰度咧就諗下佢啦。好啦，呢節時間立體九龍嘅時間差唔多，我哋第三節翻嚟再傾好嘛？好啦，翻嚟立體九龍第三節嘅時間啦。係啦，我哋今次翻到嚟咧，就想講翻啲地區上面發生嘅即係事務啦。咁即係話説，即係我同阿炮其實都係有駕駛嘅習慣嘅，即係大家揸個轆嘅數目唔同啫。揸嗰啲高級啲喎。咪多兩個轆啫，唔等於高級嘅，係咪先？即係你單車咩？你話多兩個轆啊？多你兩個轆，多你兩個轆，即係唔等於係高級咗嘅。咁咧就即係我哋講啲關於車嘅問題。咁我哋即係嗱，日常香港人咧就揸車就好難揾到標位。唔好講標位，停車場都難啦。大家你見到九龍區咧，一係就亂咁擠喺條街度俾人等抄 double parking 咯。係啦，一係咧你就想揾個停車場入都入唔到。係啦，即係尤其是咧，即係我哋嘅深水埗區咧，原來咧即係停車場唔係貴啊，不過成日都冇位，係超級難揾位嘅。九龍城嘅特產有 double parking 咯。你街已經好窄噶咯，你哋啲街即係，但係冇人抄嘅。我又唔敢咁樣講，即係點講咧？啲警民關係科咧都會封下風咁樣嘅。警民關係做得太好啦。然後咧嚟到嗰陣時咧，就同啲即係啲餐廳咧話：喂，幫手啊，清場個位。但係如果你有餐廳唔同，一嗌15秒、20秒衝晒出嚟。係啊，好過癮㗎，成班好似走辣咁樣，即刻上車，即刻開車。係啊，跟住咪我見過啦。咁咪成個九龍城，你知 one way 㗎嘛？你九龍城啲路即係一條路去㗎嘛？你都係咁講。好似玩緊接龍咁咯。一個氹氹框咁樣兜翻，然後翻。佢玩緊溜冰嘅接龍咧，一齊出嚟，起身啦，一齊咁行一個圈，結翻翻。跟住等啲警察走咯。唔係，係一路兜到啲警察走。係你突然間見到九龍城全部車喺度喐緊㗎。係啊。係跟住好似即係全部喺度兜，跟住一走咗佢停晒啦。嗱，咁啊，其實即係而家就要講一講咧，就其實早前咧我接嘅一個個案，咁啊話説就同個事主都幾同聲同氣下，點解咧？就因為大家都係 P 仔啊嘛 ，P 牌，咁我又喺度宣佈啊，大家就多啲為我祈下禱，咁又祝福下我。嗱，咁我咧小弟咧5月20號放監啦，
咁啊，而家係揸緊一架都算辣嘅車，咁啊，但係攬住個 P 牌，好型。佢嘅車真係好型啊！係啦，咁但係錢偉樂恨坐好耐。錢偉樂話想我做劉華，然後去做阿梁詠琪喎。佢嗰架真係劉華嗰啲烈火戰車嗰隻嚟嘅，咁所以我哋知話時阿錢偉樂成日都話好想玉扮之星錢偉樂，佢成日話佢想做啊！你可以俾我諗都唔敢諗啊！我諗到節目都做唔到啊，大佬！俾我攬住你坐喺你嘅烈火戰車後面一趟，我就好開心。哇！大佬真係食緊飯嘅嗰時。所以大家咧，即係講笑咁講咧，下一次到阿錢偉樂咧做節目嗰陣時，大家可以烽煙下，就問下佢話點解咁想坐下跑車尾睇下點答咯。係啦，咁佢嘅車好辣嘅，咁你電單車係相對容易即係你懟喺邊都得，懟天橋底都得啊嘛。行人路啊，咁又即係希望啲咁啊多唔多抄牌？我就想知電單車多唔多抄牌先。即係睇下啲阿 Sir 好冇人，即係有時咧，即係你啲電單車位咧拍出一格，我都試過。而家住嗰度附近噶嘛，都照抄。有時掉喺行路上面3-4粒鐘都唔抄，即係睇下人哋好冇心情。就正路咧就唔會點搞你嘅，即係你唔好拍得咁樣衰，或者搞到人，或者冇人投訴咁樣。咁又即係講翻個個案啦，咁又大家都 P 牌，但係嗰個車主咧就傷殘人士嚟嘅。咁啊，大家如果揸開車嗰啲咧，就心裏有數啦。就因為個傷殘人士咧嘅駕駛人士咧就可以申請一個傷殘人士泊車證。咁咧嗰啲位咧就特別大格嘅，即係易啲泊啦。因為點解咧？就方便佢哋咧輪椅上落，咁同埋咧就唔使入標，因為你譬如話你啲傷殘人士咧等架車喺度，你冇人要佢經常嚟入標，佢哋自己本身行動不便，同埋最緊要咧就係咧個駁位咧，我哋平時泊車附近個駁位咧有大概5寸咁高嘅，咁我而家嗰啲咧佢又順住落嘅，即係你平時你屋邨咧，你見到嗰啲道，即係嗰啲行人路咧，即係方便咁樣上落啊、剩啊嗰啲掣嗰啲啦，咁啊好笑啦，咁啊其實喂小馬哥4個轆。要攬 P 牌，即係揸頭1年攬 P 牌，幾時開始噶？依個你清楚過我。我考嗰陣時已經係冇 P 牌嘅，我考嗰陣時冇 P 牌，所以我從來都唔知。幾年間啦？好似係3年左右，3年前發生嘅。係啊，我都記得係3年前發生嘅。嗱咁又因為咧根據現行嘅例啦，都係過往嘅例一路沿落落嚟，就係話你要攞到正式嘅駕駛執照，又或者你係攞緊學牌學習駕駛執照，咁你就可以申請一個傷殘人士泊車證。學習駕駛執照都可以攞，都可以。佢可能俾你試下訓練下，佢可能有一套特別嘅訓練，我唔知啊，我都係跟翻即係我讀嘅係背書咁背啦。係。嗱咁又自從咧佢改咗例，就係話你4個轆都要攞 P 牌之後咧，咁又尷尬啦。因為咧佢運輸署咧冇同一時間咧去修例，咁就俾一啲咧暫准駕駛執照，即係我哋俗稱咧所謂 P 牌仔嘅傷殘人士咧，就申請呢個傷殘人士泊車證。咁又其實咧過往即係呢班老友記啦，即係事主咧都揾過運輸署咧就去求助嘅。咁但係咧運輸署嘅答覆咧就好搞笑。邊個，其實咧我好同意你嘅講法，我都認為咧。有改例嘅必要，咁但係礙於現行嘅例咧，咁就我哋就發唔到俾你。咁呢個講法係好戇居噶嘛？你負責監管噶嘛？佢負責組織條法例，佢係可以改例嘅。係咯，其實你改一改啊嘛，大佬。係咯，佢咪攞出立法會修例，大部一定贊成嘅喎。即係有一單新聞咧，都係其實舊年嘅，就呢個 P 牌《東方日報》P 牌傷殘車主呢個運輸署咧就佢發泊車證咁又其實已經舊年，咁又其實同埋我哋毓民辦事處都幫佢喺議會入邊咧都跟進過啦。咁但係咧，譬如話我阿炮咁又俾咗封信運輸署，佢個答法咧同答個事主係冇分別嘅。咁咧佢咧就話我當話我私寫俾你，佢又冇咁樣講，就話咁啊為表協議啦。咁又咧喺修訂法例之前咧，咁各位事主咧就可以憑住咧運輸署發嘅信件啦，就可以